大家好，我係綠魔，今日呢，同大家行下鴨仔山。鴨仔山係將軍澳坑口嘅一座細山，亦都係區內居民呢成日去晨運嘅地方嚟嘅。咁呢條路線呢就好短嘅，得3.6公里，難度1粒星，咁啊2粒鐘呢都夠晒噶啦。咁所以夏天行呢都好適合嘅。我哋由坑口站出發，經過鴨仔山，再去埋少女峰，最後呢就落去科技大學嘅。咁由坑口站 A 出口出發，向住厚德商場嘅方向行，跟住過馬路。咁其實佢而家呢就唔係叫厚德商場噶啦，叫做 TKO Gateway 啊。咁我哋成日笑佢呢係雞圍嘅，咁啊有個諧音咁樣啦。咁我哋跟住呢繼續喺度直行嘅，一路沿住常寧路直行。去到呢個轉彎位呢，咁就轉左啦。如果向右，呢度呢係有個行人隧道嘅。咁穿過咗行人隧道呢，係可以去到坑口村啦。咁平時呢，我喺嗰度上山嘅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整路啊，咁所以呢，我哋唯有喺另一邊上山啦。過咗條單車徑之後呢，咁就見到巴士站啦。巴士站隔離呢，有個行人天橋，咁我哋喺度上去。我自己呢，就鍾意行斜路多過行樓梯嘅。咁當然你都可以搭 lift 嘅，行行人天橋過對面，落咗地面之後接山路上山。呢條路呢，明顯係山友自己起嘅，你見到一笪笪水泥同埋啲磚呢砌埋一齊。跟住轉右，接返官方嘅水泥路，行樓梯上山。地面上面一直有啲白色箭嘴嘅，咁其實呢係行山隊用嚟標記方向嘅記號嚟嘅。我哋繼續一路直行，又再上一段石級。去到呢個位置，我哋轉左，繼續行石級上山。如果你係由坑口村行上嚟，其實就會接到呢條路噶啦。嚟到呢個位呢，就有座鴨仔山公廁嘅，新新地啦，咁就2018年起嘅，可以喺度洗個面啊，去個廁所咁都得嘅。好，咁我哋就繼續上山啦。去到呢個位置，我哋繼續向住上山嘅方向行。如果落咗去另一邊呢，就變咗落去景林噶啦。去到呢個橙色垃圾桶嘅位置，轉右上山，之後一直沿住綠色欄杆去行呢，咁其實就會上到去鴨仔山噶啦。成段路線裏邊，其實就係呢一段比較金啲嘅啫，因為要一路上山，高度差大概有50米左右。去到一段平路，有2個神像喺度，咁隔離呢，就係官方嘅一個涼亭嚟嘅。過咗涼亭之後，繼續行石級上山。咁好快呢，就去到山頂啦。細個嗰陣呢，屋企人成日帶我上嚟鴨仔山嘅。不過呢，嗰陣呢就冇咁多石級喎，反而係呢啲泥路嚟嘅。咁而家標高柱下邊呢，仲保留住呢一種泥路咁樣嘅喎。喺隔離就有個涼亭啦，然後前面呢就有個觀景台。咁就行埋去望一望先。你見到呢，就得返一個窄窄地嘅位呢，俾你去睇牛尾海嘅啫。你喺觀景圖入面呢，見到佢個景好似好闊啦，咁但係後邊其實俾啲樹遮住晒。
冇咩嘢睇㗎啦。不過喺標高柱下邊呢，見到有人畫咗隻鴨仔上去，仲標示埋153米，都幾得意。離開山頂之後，我哋繼續向前行。嚟到呢個路牌，我哋繼續向清水灣道嘅方向行。咁左邊呢，就係去咗景林嘅。話說鴨仔山啊，點解叫鴨仔山呢？聽講以前座山呢，真係似隻鴨嘅，不過因為要起新市鎮啦，咁所以鴨頭同埋鴨頸嘅部分就俾人剷平咗，變咗富寧花園同埋厚德村。嚟到呢個路牌就去到少女峰嘅部分啦。右手邊呢個路口係去清水灣道嘅，咁我哋上少女峰呢，就沿住黃色嘅欄杆繼續行啦。上到咁上下，去到一個平台嘅位置，咁喺呢度呢，我哋見到一啲紫色嘅果實啦，開得好靚喎。咁其實呢，呢隻嘢呢，就叫做山貓啊，咁啊好毒㗎，啲人攞嚟呢整老鼠藥嘅。咁啊，記住咧，山上面啲嘢咧就唔好亂咁攞嚟食啦，因為90%都唔食得嘅啊。仲有一個停用咗嘅緊急電話，咁啊俾人有事嘅時候咧，電話冇信號咧就攞嚟用啦。又經過一個涼亭喎，咁呢度咧見到有個日曆，咁係 update 嘅，仲係6月嘅添。咁究竟其實係邊個成日喺度 update 嘅咧？咁啊真係一個謎嚟噶。好，咁啊，繼續去啦。嚟到呢一度啦，咁就見到左右兩邊都有路喎。中間呢條呢，明顯就係我哋上山嘅路啦。咁左右呢兩邊呢，其實都係一啲橫山徑啊，我哋叫做。咁呢就可以繞過少女峰啦，咁就唔使上頂都可以過到去。咁不過我哋上頂呢，就沿住黃色欄杆呢條路繼續行啦。話咁快就上到頂啦，咁啊睇下有咩睇先。景觀呢其實就一般般啦，就都見到科大同埋牛尾海嗰邊嘅景色嘅。咁同埋頂部呢有一個平台仔啦，咁俾人做下運動啊咁嘅。過咗少女峰，我哋就繼續落山啦。落到呢個位呢，你見到右邊有條小路。咁就係落去清水灣道一啲住宅區嘅，咁我哋就喺左邊跟住黃色欄杆落山，繼續跟住路牌嘅方向，向住清水灣道嘅方向行。好大隻人面蜘蛛啊！一到夏天呢，就周街都係啦，大家小心唔好撞到佢個網啦。仲見到一隻好靚嘅竹節蟲喎，咁通常見到嘅都啡色啦，咁今次呢一隻係綠色喎。點解佢哋咁鍾意咁樣揼下揼下咁樣嘅呢？啊，真係唔係好知啊。咁好啦，我哋去到呢個位，右手邊呢條路呢就落去科大啦。不過我想帶大家呢望下左手邊呢一邊嘅路先。喺前面呢，你見到有3條分叉路，最左呢條呢，就落去寶坑徑嘅，咁就可以去睇到小夏威夷啊嗰啲嘅，不過就好多蚊啦。右邊呢2條呢，其實都係殊途同歸，可以上到鷓鴣山嘅，不過就會經過一啲墳場啊，甚至乎呢，我記得見過呢中間呢一條路呢，係見到有山墳呢俾人挖出嚟嘅。咁啊，唔知係意外啊，定係有人刻意做啦。行入少少呢，咁你見到呢啲路都係比較立亂啲嘅，不過都有絲帶。咁今日呢，我哋就唔入去住啦。我哋返去科大嗰邊先。跟住我哋落山啦。細個嗰陣呢，屋企人帶我行完鴨仔山之後呢，就會帶我去埋科大嗰度飲下茶啊，睇下海景啊，咁啊一日㗎啦。咁所以呢，坑口嘅居民呢，有陣時又唔會話一定去西貢嘅。
咁樣喺附近行座山仔都可以消磨成日嘅。右手邊呢，見到邵氏大樓喎，次次見親佢呢都係咁啊，重門深鎖啦，都荒廢咗好耐啦。咁啊，先經過一個車站啦，咁我哋就去科大睇下有咩睇先。原來今日呢都有啲展覽啊、booth 啊咁樣喎啊。話說科大呢都算係一間幾進取嘅大學，嚟緊呢又有醫科開啦，而且啲太空科技嘅嘢呢，佢哋都好似有涉獵㗎嚇。咁就嚟到學術大樓啦，呢度就係茶樓啦，咁啊只係招待學生啦而家。咁呢邊就係圖書館，以前都俾外人入嘅，不過而家都係冇嘅。咁啊，順便睇下海景啦。話說科大呢都係少數有靚海景嘅圖書館，以前都可以俾校外嘅人用嘅，不過而家都唔得啦。咁我哋呢再落去望一望先。去到最底層呢，咁都有啲嘢睇下嘅。左手邊呢一度呢有間麥記啦，咁啊可以都坐下咁樣樣啦。咁啊行右手邊呢個天橋過去，中間呢一個東西呢叫做智慧石喎。咁啊聽講呢都係科大啲都市傳說啦。相傳呢你攬到過去呢，咁啊 GPA 就爆4，但係踩中佢呢，咁啊要 quit U 噶啦咁樣樣。不過我又唔係讀科大嘅，咁所以應該對我都冇乜影響嘅。咁啊，我哋過嚟呢邊一個樓梯嗰度上去望一望先。上到嚟呢，見到一條都靚靚仔仔嘅路喎。咁啊，科大叫呢度呢做偷情小徑啊。咁啊，唔知係咪有啲人呢成日喺度偷情啊，定做咩啦？不過我自己覺得呢就比較多蚊嘅。好啦，咁啊差唔多回程啦。返到嚟隻火鳥附近，咁就可以去北門嗰度呢搭車走啦。鍾意呢條片嘅話呢，不妨俾個 like 啦，同埋訂閱我嘅 channel。咁呢就不定期更新啦。下次呢，一於喺科大出發，咁就好似玩接龍咁樣樣呢，介紹每一條路線啦。由科大出發可以去邊呢？咁就拭目以待啦。